大家好啊，我係 Marcus 啊。咁咧就琴日好多人揾我就了解嗰個健康碼過關嗰個情況啦。咁今日亦都收到好多嘅新聞報章啦，同埋即係好多嘅信息啦。咁呢啲信息咧都好零碎同埋好片面嘅。咁即係簡單啲嚟講，都係啲風嚟嘅，實質都係要等政府公布嘅。不過咧，從今朝嘅風收到咧，而家係佢將會分階段進行開關，即係唔會一次過開晒俾所有市民湧晒上去嘅。咁就第一階段可能佢係有20類型嘅人啦，包括一啲政府嘅兩地嘅官員啦。咁啊，跟住就係兩地業務專業嘅例如嗰啲律師啊、會計師啊，需要核數啊，幫上市公司或者係做公證人啊。有一類咧就係有廠喺國內生產線，咁但係佢哋提供嘅貨物咧係香港必需品嚟嘅。咁另外有一啲就係我唔記得啦，好零碎啊，總之片段。咁但係即係我諗咁啦，嗱，心態上，如果你係屬於嗰啲類型嘅人，咁亦都唔好太開心住，因為詳細咧係要等政府嘅公佈嘅。咁我覺得而家咧平常心面對，如果我哋政府公佈啦，譬如下個禮拜或者今日，咁然之後我哋係屬於第一階段嘅，咁啊快啲去做個核酸檢測咯，恭喜晒大家啦！但係如果你係唔屬於第一階段嘅，亦都唔好唔開心，因為亦都知道個關口會好亂嘅。咁所以咧就個期望咪擺一擺低，褪遲幾個禮拜咯。等第一個階段 smooth 咗咧，肯定即係例如旅遊啦，想去即係冇業務嘅朋友想去啦，就肯定唔會係第一階段啦。咁可能係第二階段啦。咁亦都唔會話好離而家好遠嘅時間啦。最緊要就係通到關開到，開始有人上去，而唔好再有呢個新冠狀病毒即係爆發。咁所以今日你收到好多零碎嘅片段啦，唔好開心同唔開心，大家降低個期望先。正式係等政府公佈，我相信好快會公佈噶啦。我都唔知，因為我都係收風嘅啫，啲風唔知真定假嘅。仲有第二樣嘢，琴日講緊700幾蚊啦，做一個核酸檢測啦，咁就係唔包醫生診斷嘅，唔包醫生診斷嘅。而做核酸檢測需唔需要醫生診斷呢？都係等政府公佈，暫時冇最新嘅消息，暫時亦都冇明確嘅指引嘅。咁如果要嘅，咁你預咗係會有多幾百蚊嘅成本，無論你去醫院做或者經呢啲診所做，都係一樣噶啦。咁希望唔使即係醫生做一個診斷啦，咁啊，因為嗰度會多幾百蚊啦。咁 anyway，記住有咩等政府正式公佈，而家大家降低少少個期望先，我會有咩 update 大家噶啦。